澤星咧係一個好好人啦，咁樣平時都係好溫柔嘅。我覺得澤星哥哥係一個好溫柔同埋少少搞笑嘅人。澤星哥哥係好溫柔嘅，好溫柔嘅人，有時好溫柔對我哋咯，好中意幫人嘅，個好為小朋友着想啦，同埋好有上進心嘅。有人喊佢都會安慰人啦。大家好，我叫劉澤星，我今年係16歲，唔知唔覺我就已經嚟到音樂台已經5年啦。由細到大，我屋企人都好錫我啊，我就同我阿爸阿媽、我嘅哥哥一齊喺荃灣嗰度住。我係去到中學先認識到耶穌呢位真神嘅。學校嘅宗教老師係對我好好嘅。因為嗰時我未學識祈禱嘅，佢哋就係咁幫我祈禱，例如我嘅學業啦，我嘅身體啦。我記得初初接觸佢嘅時候咧，就喺聖經堂啦。咁我見到一個好可愛嘅學生啦，肥嘟嘟咁樣嚇，咁就跳跳紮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佢最初我記得佢對信仰嗰啲反應就麻麻地嘅。點解印象咁深咧？因為通常中一啲同學都好聽話噶嘛。咁我哋叫佢背金句，寫工作紙，佢話我唔寫嘅喎，我唔背嘅喎。我問佢點解，我信佛嘅咯。真係啊，我都記得，呢個同學咁有性格嘅嗱。不過我信咗主咁多年咧，我覺得通常呢啲咧都會經歷到上帝嘅作為咧，都有好大嘅轉變嘅。從我有記憶開始咧，我就記得我有好多時間都係喺醫院度過嘅。點解咧？係因為我有先天性嘅心臟病。就係一個叫心漏病嘅疾病，喺出世嘅時候入邊就有一個好細嘅窿，而呢個窿可能就隨時令我去冇咗條命嘅，所以我就好細嘅時候我就接受手術，係將我嘅心填滿佢，係唔會影響到我嘅生命危險嘅。但係咧，雖然我嘅心已經好返啦，但係我嘅身體卻多咗一條疤，條疤就令我由細到大都會好自卑嘅，驚人哋見到我呢個疤話我係怪物嗰啲。佢係一個內向咯，同埋好少同人哋主動去溝通啊，同埋少同人哋去玩啊咁樣咯。通常都係佢自己喺班房啊做數咁樣咯。純粹都係我向佢問下、請教下啲數學之類啲問題咯。佢都好少去講佢心入邊嗰啲嘢。我就成日同我屋企人講：阿媽，你得唔得帶我去整走呢笪疤？好樣衰啊！我唔要佢啊！咁就我阿媽就帶咗我去睇醫生，個醫生就話係可以切嘅，咁就開始排期啦，梗係。咁後尾有一次返大陸嗰時，就個傷口細菌感染咗，咁今次就真係唔切都唔得啦。直到我中3啦，個排期終於到咗我呢度啦，我終於可以整走笪我厭惡好多年嘅疤啦。第一次手術出嚟嗰時，我嘅傷口係包住嘅，我完全睇唔到我嘅傷口係點嘅。之後後尾啦，拆嗰時就發現，咦，感染咗喎！發現上面係好多好污糟嘅腐質啊，係黃色㗎，發晒膿咁嘅，比我之前嘅傷口更加核突。我就同耶穌講：係主啊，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住咗一排院，我就開始接受第2次嘅手術。呢一次我冇向主去禱告，因為我覺得主耶穌你根本都唔愛我，點解要俾我承受咁多痛楚？好啦，我就俾人推入咗手術室嘅第2次，休養咗一排，我就拆開個傷口。但係今次醫生一睇，都係感染咗，仲痛苦過上一次。其實嗰時係個人係有啲崩潰嘅，成日失眠嘅，好多講唔出嘅感受，覺得自己活喺呢個世上有咩意義啊？點解要咁痛苦啊？
咁我第3次手術之後，咁我就出翻嚟啦，過咗一排嘅正常生活。咁後尾我發覺唔妥喎，咁好似又開始感染喎。咁我就翻去覆診啦，個醫生就話：你個傷口唔得，要即刻去做手術，去割走嗰啲腐敗嘅腐質。過一排接受咗第3次嘅手術，我又一次俾人推入咗個手術室，再次見到熟悉嘅手術床，我就希望今次係真係可以成功啦。我就咁樣除咗麻醉藥，咁就瞓着咗啦。到我再醒啦，今次係傷口明顯好轉嘅。嗰時我已經瞓咗喺醫院差唔多2個幾月啦，係真係好長嘅一段時間。咁我都出咗去啦，就享受翻我好似好耐冇接觸過嘅正常嘅生活啦。但係後尾我喺屋企嘅時候，我發覺唔係好對路，我嘅傷口好似又開始慢慢痛翻，導致其實我嗰時係1日都要食止痛藥嘅，我就好痛苦嘅。之後後尾我又翻醫院嗰邊去俾醫生檢查，醫生一睇，咦，點解有感染嘅？哇！佢話即刻去做手術，因為咁啱有位嘅。嗰時我就真係好痛苦啊，因為3次阿優嚟，啲人成日話事不過3啊嘛，係啊，點解我仲要咁嘅？之後我就入咗院啦。嗰時有教會嘅弟兄嚟探望我，我就同佢哋講：點解耶穌要咁樣對我啊？我係咪做錯啲咩啊？我覺得耶穌一啲都唔愛我，佢覺得活着有咩意思啊？但係我身邊開始有好多唔同嘅基督徒，佢哋每朝喺度睇聖經，喺度唱詩歌，我就好似感受到一種嘅溫暖，好似上帝仲喺我身邊，我就開始祈返禱，同上帝講：上帝啊，你咁樣做係咪想俾我知道啲咩？我就開始祈禱，同上帝講：上帝啊，我願意返到你嘅身邊，求你可以伸出你嘅大能之手去救助我。個傷口係漸漸好轉嘅，係冇好似前3次咁樣喺度慢慢腐爛嘅。咁我就好開心啦。咁每次一見到嘅傷口冇腐爛，我就同上帝講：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又保護咗我1日，叫我嘅身體冇好似之前咁樣。終於到後邊我出咗院啦，我嘅傷口就好返㗎啦。我就體驗到原來神係一直冇離開過我嘅。教會嘅哥哥姐姐就邀請我返教會去同其他人分享我嘅經歷，我就後尾先發覺到我係經歷咗好大嘅恩典喺神嘅手中，佢俾我經歷咗呢次嘅挑戰啦，我就可以有更大嘅信心去愛我嘅主。之後我都成日去分享我嘅見證，可能喺學校啦、喺教會啦，我都試過去分享我嘅故事俾更多人。估唔到澤星佢會喺40人嘅一個分享會當中咁樣袒露自己喺醫院嘅病歷啦，同埋佢嘅遭遇啦。雖然呢個遭遇係一個唔好嘅，但係佢都去向大家講啊，話神點樣帶領佢之後行出呢個病歷嘅，唔介意自己之前係點樣嘅咯。有時你知道有啲同學上咗主之後就唔係好認真嘅，咁佢都經歷過可能少少一啲咁嘅時間。不過後期當佢真係響自己有好多困難同埋病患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個福音種子喺佢心裏邊咧就開始萌芽啦。佢唔單止喺頭腦知識上高知道神係好真實，喺經歷上高經歷到神喺困難裏邊咧，即係喺死蔭嘅幽谷度點樣同佢同在。
喺2024年嘅暑假入邊咧，我參加咗教會舉辦嘅一個屬於青年人嘅全方位領袖計劃。喺嗰度，我同咗一啲可能已經識嘅，同埋一啲唔識嘅喺教會嘅一樣青年人喺度服侍小朋友。咁我哋一啲都唔熟悉，去到後面嘅慢慢可以互相合作，更好嘅服侍一班小朋友，都增長咗一班朋友嘅友誼。我好鍾意服侍小朋友，因為我覺得小朋友係好單純、好天真、好可愛嘅。佢哋常常會帶住一個好單純嘅笑容去同我講澤星哥哥，我真係覺得每次聽到都覺得好治癒，好開心。佢而家就喺學校非常之惹人討厭啦。佢之前就係唔講嘢嘅，咁佢而家就好鍾意講嘢，好挑剔嗰把口，就會成日話人哋衰嘢啦。雖然又唔話好衰嘅嘢，就係好鍾意去撩人哋傾偈啊。佢攞咗全級數學第一同埋 ICT 第一，咁佢都會去，即係人哋唔識都係問佢，佢都會好樂意有耐心嘅咁樣去教導人哋咯。個高中同學呢個好唔容易嘅，因為你知好多選擇，學校亦都忙，咁佢同埋成績都唔錯㗎，即係嗰啲 X4咧係頭嗰幾名啊。有時高中啲同學成績好嘅時候，佢就會堆咗個頭落去自己讀書嗰度啦。但係佢係會繼續喺信仰裏邊去追尋嘅，甚至咧我朝頭早有時見到佢咧，喂，跟我哋靈修啊，佢真係會嚟靈修㗎嚇。咁而信仰亦都喺佢個裏邊咧，即係成為一種嘅動力。因為我相信咧，如果一個講真，一個年輕人面對咁大難處，涉及病患同埋生死咧，你能夠去堅定去依靠神，好唔容易。一個先天性嘅心臟病困擾咗澤星好多年，佢同樣因為呢個病，澤星佢體會到上帝嘅信實同慈愛。喺低谷之處，上帝從來冇離開過。喺患難當中，澤星嘅生命被煉淨成為精金。今日嘅佢散發出基督嘅香氣，讓人看見大大嘅改變。我好想多謝我嘅屋企人啊，佢哋俾咗好大嘅支持我啊，佢哋從來冇反對過我返教會去信耶穌。係啊，好多謝佢哋可以由細到大都咁錫我。教會嘅哥哥姐姐們，佢哋成日去關心我，去問候我，令我感受溫暖嘅愛。我都好多謝學校入邊唔同嘅老師，佢哋喺我出院嘅時候都過嚟關心我。喺呢度我都好想多謝耶穌，多謝主，佢冇試過去拋棄我。喺呢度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段經文。看啊，神是我嘅拯救，我要倚靠他，並不懼怕，因為主耶和華係我嘅力量，係我嘅詩歌，佢都成為我嘅拯救。以賽亞書12章2節。